What's up everyone? I'm Brandy。今日咧我哋就去一間 coffee shop， 唔知呢度係咪溫東咧？咁係我哋一直都想去嘅 coffee shop 嚟嘅，但係佢一直都喺單攤嗰度開啦。近排又開咗間新嘅分店，所以我哋就試下啦嚟呢度。如果大家嚟呢度咧，都有啲 parking 位置喺隔離咯。間嘢就叫 Do Coffee， 咁就係一個綠嘅設計嘅咖啡店。呢度就比較僻啲咯，隔離其實都冇咩好行嘅啦，就係啲好似工業區啊、啲貨櫃車啊，突然間嗰度有啲樹喎，整車啊，觀塘嗰啲工業區咁樣啦，但係大啲嘅。前面咧呢度就係嗰間 coffee shop 啦，我覺得佢係幾 Q 咯，呢間 coffee shop 都幾大間喎，你係嘛？有冇期望啊？佢啲 pastry 好似好好食咁咯，我見佢好似好多款，但係唔知今日星期日會唔會有咯？希望有位啦，都幾好啊，好似睇落。我哋而家咧就諗住行下呢度嘅街，又有啲太陽，之後前面有座山好靚咁樣咯。我覺得佢環境裝修得幾靚咯，但係咧位置咧就偏少咯，幾個卡位。以咖啡同埋 matcha 嚟講嘅話咧，我自己中意我哋嗰間 vegan 嘅 coffee shop 多啲咯，因為嗰間咧佢係所有嘢都 balance 得好好咯。呢一間 matcha 我覺得就爭啲咯。可以一試，但係我應該唔會再。我覺得啱打卡咯呢間嘢，因為佢係一間網紅店嚟嘅。而家前面咧呢度似係咪嗰啲貨倉嗰啲咧？即係海邊貨倉咁樣咧。你有冇興趣過去睇啊？冇啊？冇啊，翻去咯喎。咁呢度咧其實就係咁樣咯，冇咩太大嘅特別。我見佢 logo 啊，嗰啲 branding 都做得幾好嘅。最 signature 嘅就係嗰啲咩 matcha 之後溝 strawberry 咁樣凍嘢飲嚟嘅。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 strawberry 啊，所以我就唔會嗌。我都飲過美味嘅 matcha，我覺得麻麻地。如果我自己喺屋企度整 matcha，可能都好飲過呢一杯嘢。因為 matcha 其實好靠粉啦。如果你買啱 matcha 嘅 brand 咧，咁你就已經好飲一半㗎啦。我都嗌咗杯咖啡，正常，冇咩太大特別。個 croissant 我覺得都係正常啦，價錢都好合理嘅。我以為會好多位置，因為佢間鋪都比較大，我都未必會再嚟呢間嘢，可能去再 explore 下，揾個第二啲 coffee shop 咁樣咯。我哋而家行下咧，就行咗去一個狗公園，都幾舒服啊 ，OK 嘅。行咗喺啲民居度啊，好多人踩單車今日。有隻芝娃娃入咗去啦。咁同埋咧，啱啱我去佢間鋪嘅洗手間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男仔咧棘少少啊，因為佢嗰個板凳咧。即係個廁所個板凳啊，男仔會整上去啊嘛，但係佢嗰度咧係淨係整到一半上去之後就慢慢咁樣跌翻落嚟。我唔知佢幾時整好啦。如果男仔去嗰度就可能要坐喺度去咯，所以我啱啱就冇去到，可能一定要去油站去個洗手間先。呢度再 chill 啲喎，行前呢度，而家行下都行得幾遠下，幾新喎呢個 building，隔離仲起緊。美美今日着咗佢嘅新衫啊，喺日本買嘅，買咗勁耐都未着。係啊，平時落雨都冇心機着啲保暖就算。同埋我哋日本嗰度買啲衫褲啊，帶咗翻嚟加拿大乾衣乾咗幾次咧，已經縮晒水。所以咧，我而家係完全冇咩慾望咧再買衫，因為買衫咧又要睇下佢乾唔乾得啊，有時候真係唔乾得噶嘛。美美話佢啲衫又好啲咯，定係因為你冇着咧？哇！撞到個樹枝啱啱我。可能我原本都買得偏大少，即係大啲啲咁樣咯，即係縮咗少少，但係都仲着到。咁我哋喺日本玩完咧，就翻咗去加拿大幾個月㗎啦，我哋就要去搬屋啦。冬天搬屋咧係比較抵嘅，因為佢個租金咧會跌好多。點解要搬屋咧？就係因為美美搬咗去 Yale Town 嗰度翻工啊嘛，咁就冇再喺 Coquitlam 樓下嗰度翻。我哋住 Coquitlam 咧，其實就係因為美美翻工近，所以我哋就搬過去住咁樣咯。我係睇咗兩間咧，第二間就已經係問佢可唔可以租俾我哋啦，之後後尾都係成功租俾我哋嘅。我見 Richmond 啲屋咧通常都冇景嘅，或者係樓對樓咁樣啦。
啦，完全睇唔到個天空咁樣。而家就朝頭早送佢翻工，夜晚放工咧，美美就自己搭 SkyTrain 翻嚟咯，都係幾個站咁樣。Coquitlam 就會靜啲咯，即係你出出入入咧都唔會見到好多人，但係 Richmond 就會多啲人咯。但係 Richmond 咧就會方便好多，因為而家翻工咧成日都好攰啦，咁樣咧放工咧就真係唔係話好想煮嘢食。住 Richmond 嘅好處咧就係你有好多選擇咯，即係 food court 啊嗰啲，求其買嚟食咁樣都好 OK， 好多嘢都好近咯。翻工都近咗嘅，但係有時都係會塞車咯。對我嚟講分別好似唔係好大，因為都係你揸。係啊，送美美翻工咧，有一段路咧，基本上係一定會塞咁滯噶啦。同埋搬屋咧，我哋係即係叫咗我哋朋友幫手啦，我哋朋友都好好去幫我哋。如果冇我哋朋友幫手咧，應該真係搬唔到，因為我以為我哋即係冇咩家私啊，床架又冇咁樣，真係容易啲搬啦。咁我哋搬屋嗰日咧，我哋就去租 U-Haul，我前一日就 book 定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搬屋。我本身係 book 咗一個細嘅 truck，去到之後冇得俾一個大5寸嘅一個貨車俾我，之後我就懷疑人生啦而家，希望我今日揸掂。我朋友同我講話，你坐上去就識揸噶啦咁樣。之後我坐上去揸咗5分鐘咧，又真係識揸喎。因為可能我平時都有研究下點樣去揸架車，即係點樣去度位咁樣啦。個車感好咗好多，揸5分鐘咧就揸到啦。如果唔係就真係幾大鑊咯，因為淨係得我一個人揸到啊嘛。搬屋嗰日咧，搬咗都成日噶啦，因為淨係揸車嗰方面已經揸成4-5個鐘。Coquitlam 去 Richmond 咧，來回咧真係好塞車咯。我哋來回咗2次，我哋有一次咧就係咁啱係嗰啲放工嗰啲鐘數好塞車，就好似塞咗成個鐘先翻到去還車嗰度。因為我哋之前搬屋嘅同一個 city，即係 Coquitlam 嗰度入面搬啦，冇搬過去第二個 city 啦。只要你搬嚟你同一個 city 咧，就係好遠咯成件事，同埋塞車係在所難免啦。喺溫哥華一有啲大貨車或者其他車咧就好塞車啦，就會。我哋都有諗過 Burnaby 嘅住，始終都係唔近美美翻工啦。我哋個目標就係想美美可以搭 SkyTrain 就可以翻到去翻工啦。因為即係有時候 touch wood 我可能我病，我揸唔到車咁樣，美美都可以自己翻，或者我哋翻工嘅時候美美都可以自己翻工咁樣，所以慳翻時間咯。所以喺加拿大搬屋咧，其實我哋都搬咗好多次。搬屋真係幾麻煩一樣嘢咯。如果可以唔搬嘅話咧，我都唔想再搬屋噶啦。我想住翻2-3年啊，即係同一個地方，因為我哋冇一個地方係住咗2-3年咁滯添。同埋點解我哋會搬？我哋每一朝早可能7點鐘咧，就會有啲垃圾車聲啦，係真係逢1至5都有嘅，係早過我哋翻工嘅時候就已經響緊個垃圾車啦。我哋聽到垃圾車聲咧，已經係可以背得出節奏啊！你要咁樣，聽到咧你就知佢嚟咗啦。我唔要啊！仲有後續㗎，嗱，唔騷擾，唔騷擾。我唔要啊！唔要。好啦，我扮啦，就係公咁樣，所以呢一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原因要搬嘅。同埋第3個原因咧，就係我哋個冷氣問題啦。我哋間屋咧係冇冷氣嘅，咁個暖氣都係用啲 baseboard 比較傳統嘅一啲發熱嗰啲嘢啦。你可以校幾多度去開幾熱咁樣。但係咧我就唔知佢開嗰陣時候可以開到幾耐咯，即係有時候可能2個鐘開完咧就冇噶啦。我哋冬天嘅時候就覺得太凍，就唔夠暖。但夏天嘅時候就係熱到咧，因為有時候我都係喺屋企做嘢啊，哇！真係熱到好似個焗爐咁樣，出面係33度啊，我係 feel 到我係再熱啲，熱過出面咯。我出去咧反而係仲可以有啲風吹下咯，所以我上一個夏天喺溫哥華咧，我真係做嘢熱到暈咗喺屋企，因為我哋就冇冷氣嘅關係啦，所以連帶住我哋要開窗。開窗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嗰啲昆蟲，我哋擺啲蚊網啦，嗰啲昆蟲咧唔知點解係咁去我哋間屋嗰度，即係冇任何原因啦，就係蚊啊嗰啲。所以而家我哋搬咗一個單位係有冷氣嘅，有暖氣嘅，即係嗰啲自動恆溫嗰啲咧，真係好好咯。即係我發現原來住 condo 啊，或者即係有得恆溫嘅地方咧，幾必要啦喺加拿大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冇一個恆溫系統咧，你朝頭早起身可能太熱或者太凍咁樣咯。Coquitlam 嗰度咧，佢係好難裝嗰個冷氣嘅，因為通常嗰啲即係流動嗰啲冷氣咧係有條管咁樣噶嘛。如果喺廳嘅話咧，佢個窗咧唔係可以全開嗰一隻咯，即係佢條管塞唔到去出邊，因為淨係開到個罅仔嘅咋，開到咁大條罅，可能係驚我哋跌咗落去嘅。所以基於呢3個原因，就算唔係就美美翻工咧，我哋都應該都會喺呢個 Coquitlam嗰度再搬翻去一個有冷氣嘅地方。應該係
我哋要試唔同嘅地方先至知道，即係邊啲係啱我哋嘅生活咁樣。然後我哋本身都以為冇冷氣係 OK，點知住咗先知道原來唔 OK。係啊，我哋嗰個 unit 咧好特別嘅，就係佢咁啱嗰個位吹唔到風入嚟咯，所以係好焗咯。如果有風咧，又唔同講法啦。夏天係好焗咯，然後係真係一啲風都導唔到。我哋夏天咧係真係要出街先至舒服啲咯。之後冬天咧又太凍，然後佢又會即係要好一段時間咧先至開始熱啦。但係咧，如果我瞓覺咧，如果太熱嘅話咧，會扎醒，然後瞓唔到咁樣。所以係我哋本人可能比較麻煩。所以而家搬屋咧都好咗好多咯，我都幾中意而家住緊嘅地方。同埋上一間古居林咧，佢都好多優點嘅，就係佢個積咧都幾好，之後雪櫃又好大，好靜啊嗰個區。即係除咗垃圾車聲之外啦。如果你係住唔係垃圾車嗰一邊呢，你就會 OK 咯。係我哋嗰一邊呢先至會，因為咁啱就係個垃圾車停嗰個位置啦，就會好嘈咯。咁啱我哋就喺個停車場入口嗰個閘上面咁樣，佢入唔到我哋停車場，但係就會垃圾場就喺我哋嘅樓下咯。所以呢一個係冇辦法咯，呢個係佢個結構問題。佢另外一個優點就係啲鄰居都好 chill 好 nice 嘅，我哋都識咗隔離鄰居咁樣。有個 BB 嘅，係啊，啱啱出世嘅 BB。係啊，佢個 location 都好好嘅，佢就係 exactly 喺 TNT 附近咯，喺 IKEA 附近。即係我哋去 TNT 咧，我哋揸好近就到㗎啦。個租金咧都 OK 嘅，喺嗰陣時嚟講，性價比幾高嘅。所以我哋搬咗咁多次屋咧，如果真係冇咩原因要搬咧，我哋係唔會想搬嘅。但係冇辦法，體驗下唔同嘅地方都好嘅。即係住下先知，可能住耐咗 Richmond，我哋又唔想去 Richmond 咁樣呢。即係我覺得要試下先知道，即係呢一個地方啱唔啱嘅。所以我都覺得冇咩所謂，但係希望就唔好搬，好攰。搬屋真係好攰喎，即係又要 pack 晒所有嘢啊，然後又要搬嚟搬去嗰啲嘢，又怕咧會整化啲牆啊咁樣咯。然後你又要睇屋啊，即係遞表啊嗰啲，我就覺得好煩。要搬屋嗰一下其實已經係要用錢㗎啦。希望我哋可以住咗2年之後先再同大家講我哋搬啦咁樣。係啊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。咁我哋就下段影片再見，拜拜。